親愛主耶穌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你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如果唔係藉着你，冇人能夠去到父嗰度。多謝你搵返我哋呢啲嘅小羊，帶返去你嘅羊圈裏邊。你亦教導我哋要愛人如己，並且呢，你喺離開世上升天去之前，俾我哋有大使命，讓我哋去跟隨，就係要我哋去使萬民作我哋嘅門徒，奉父子聖靈嘅名，同佢哋施洗。你必常與我哋同在，直到世界嘅末了。多謝你聽我哋嘅